大家好，又到心靈加油站嘅時間啦。喺過去嘅日子裏邊咧，接二連三都接到一啲壞嘅消息啊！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好似我咁咧？有一日接到一個朋友過身嘅消息，第二日又接到另外一個老師過身嘅消息，跟住又接到一個好朋友太太過身嘅消息。可以講咧，喺2日裏邊咧，接咗3個壞消息啦。我記得我當時嘅感覺咧係好唔真實嘅。我試過咧拍下自己塊面，問自己係咪真嘅咧？點解會咁樣發生嘅咧？有乜可能咧？我覺得好難相信啊！咁第二個感覺係咩咧？第二個感覺我就覺得點解會發生喺嗰啲人身上嘅咧？我認識嘅嗰啲人，包括一個係我嘅恩師啦，咁佢90幾歲啦，到晚年嘅時候咧，一個人住。咁啊，啲仔女又好似唔係好理佢咁，咁啊到孤獨終老都聽落個故仔都幾凄涼嘅。咁另外一個朋友又係突然之間猝死，再加上嗰個好朋友嘅太太更加離奇。我哋見咗佢，其實都係同我差唔多年紀啫嘛。點解1個禮拜之後就話俾我聽佢走咗，中風走咗啦？咁當然你話理性啲去諗，就會覺得會發生嘅喎。有好多嘢我哋如果唔去珍惜，喺我哋身邊咧，就真係會發生嘅。咁當然再落去個感覺係咩咧？你問我都有啲內疚咯嚇。有啲朋友我覺得啊，點解佢生前我唔多啲揾佢去關心佢咧？點解呢個老師我明明講咗要去探佢嘅，點解我冇去到咧？咁所以心裏邊咧個心情係七上八落，相當嘅複雜嘅。咁後來咧，我就發覺到，咦，唔得啦！咩叫唔得咧？就係覺得自己喺嗰種嘅愕然啦，有啲憤怒啦，有啲內疚啦，有啲不知所措嘅情景裏邊咧，心情低落嘅喎。我記得嗰日本來要拍嘢，又要寫文，又要預備嘢嘅，我就同我啲同事講：今日咩都唔做嚇，我需要一啲空間靜一靜，去消化呢一個消息。因為當我哋遇到好多打擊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就用忙碌咧，去到令到自己咧會忘記嗰件事。但我好坦白話俾大家聽啦，唔容易忘記嘅，因為嗰啲都係自己在乎嘅人，所以反而為自己營造一個空間，讓自己靜靜地透過禱告，透過為所愛嘅人嘅屋企人祈禱，求上主咧就先平靜自己嘅心。我先有能力咧去辦其餘嘅事，去安慰嗰啲需要被安慰嘅人。可能有人問我，咁喺哀傷嘅時候應該點樣安慰人哋咧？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唔使講好多嘢㗎。最唔好講嗰句咧就係話，我都明啊，我都試過啊咁。咁你真係試過先好講。如果你唔試過咧，人哋就會覺得，哇，你咁樣樣咧，你根本唔明白我。當然，另外一句唔好講嘅説話就係話咧，冇嘢㗎啦，唔好咁諗啦咁，難㗎，因為人都有感情。反而有啲時候你話哦，明啊，好啊，遲啲先啦，唔好催逼嗰個喺哀傷之中嘅人，俾佢一啲時間，俾佢一啲空間，俾佢學習咧去消化裏邊嗰種我叫做五味紛陳，好複雜，連自己都唔識處理嘅感受。我諗翻我自己大概都幾日之後啦嚇，因為有啲朋友嘅喪事咧，我都要處理嘅。咁就由嗰個哀傷嘅深谷裏邊咧，慢慢行翻出嚟。咁我自己處理其中一個好嘅方法咧，就係我中意寫嘢嘅。咁我就將自己嘅感受咧就寫咗出嚟，同唔同嘅人分享。發覺到原來帶嚟共鳴嘅，因為嗰種係真誠嘅感受嘅話咧，原來好多人都會話翻俾你聽啊！我都有咁嘅經歷啊，多謝你安慰我。甚至咧都好多謝身邊一啲人俾我嘅安慰，就好似我最近教嘅一班婚姻講座嘅班咁啦。咁就喺教緊佢哋講緊我接到2個壞消息嘅時候咧，睇住個電話嚇乜乜嘅太太過身。我好記得咧，我當時喺個講台上邊咧，我講唔到嘢嚇，我講唔到嘢，我話啲壞消息夠未啊？咁我全班咧就靜晒落嚟，俾時間俾我咧，慢慢強忍眼淚，然後繼續將個課堂講落去。咁我好多謝嗰啲同學仔，佢哋都好好。喺 Facebook 嘅 message 上邊咧，
就寫一啲嘅 message 啦，信息安慰我、鼓勵我啦。其實我哋冇人係鐵人嚟㗎，我哋同樣有憂傷，同樣需要別人嘅鼓勵。所以如果你喺哀傷裏邊可以講出嚟嘅，揾信任嘅人講，接受佢哋嘅安慰同埋鼓勵啦，唔好死頂落去啊！